Wow! Wow! Wow 日常，歡迎翻到嚟 WIW 嘅 channel。市面上咧有好多唔同嘅入字幕工具啦，今日就想比較下兩個唔同嘅工具嘅，一個就係 Subbanana， 另一個就係 CSubtitle 啦。咁兩個咧我都有用過嘅，兩個亦都有分免費版同埋專業版啊，即係叫你俾錢啊。咁今次有幾個評分標準嘅，第一個咧就係時間啦，即係話入字幕嘅時間長唔長啦。第二個就係準程度啦，即係話佢出嚟嘅字幕同我哋本身條片講嘅嘢相距差異大唔大啦。第三個就係清晰度啦，即係話個字幕格式出到嚟之後，究竟係咪方便見到嗰堆句子，亦都方便啲我哋做嘢，入字幕都快手啲。第四就係價錢啦，即係話我哋想俾錢嘅話，個性價比高唔高呢？做到嘅嘢同佢嘅價錢又咪相符，係咪合理呢？咁我哋而家講咗 Subbanana 先啦。咁 Subbanana 咧就可以輸出4個唔同嘅字幕格式嘅，咁有 Word 啦、Excel 啦同文字檔啦。咁最重要咧就係有字幕檔，咁就係話當我哋 download 個字幕檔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套落條片度，有埋時間嘅，咁就可以方便好快手咁入到個字幕啦。咁另外咧，佢有一個功能咧，就係內嵌字幕，即係話咧可以直接轉個字幕檔出嚟，然後 download 有字幕嘅片，就直接省略埋你將個字幕檔擺落去條片嘅時間添。咁最重要咧就係 Subbanana 咧，佢可以 sense 到80種語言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諗到諗唔到嘅語言咧，都會喺呢度出現到噶啦。就算啊，你擺條孟加拉話嘅片入去啊，佢都可以出到孟加拉話嘅字幕同埋英文嘅字幕嘅。咁我哋講翻廣東話先啦。咁睇得呢條片嘅人呢，都應該係識講廣東話噶啦。咁唔係你應該走咗噶啦。呢條片嘅語言係講廣東話嘅話呢，佢出到嚟呢都可以選擇係書面語啦、繁體啦，甚至乎係英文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係要入英文字幕嘅話呢，佢就可能幫到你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比較下俾錢同免費個分別喺邊度啦。免費嘅話呢，條片嘅上限呢只係30分鐘嘅啫。咁你俾錢嘅話呢，就有3個鐘頭嘅上限啦。咁啊，視乎你究竟嘅片長唔長啦。另外呢，頭先都講過呢，佢係有一個呢內嵌字幕嘅功能嘅。咁你如果唔俾錢呢，係會有水印嘅。咁視乎你介唔介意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幫佢哋做一個免費嘅廣告嘅話呢，咁可以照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好介意呢，咁就要俾錢啦。另外，如果你唔俾錢嘅話呢，你內嵌字幕會出嚟嘅片呢，最多只可以有 720p 嘅啫，咁個解像度就會低啲啦。同埋你唔俾錢呢，係下載唔到佢嘅字幕檔嘅。咁啊，除咗佢有月費之外呢，仲可以斷年咁計嘅。咁呢一年可以買某一個嘅小時數啦，俾翻相應嘅錢啦。咁啊，當然豐儉由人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將一條片擺落去睇下個效果點樣啦。而家我哋擺咗呢條片落去呢，係1分36秒嘅。咁頭先我哋計過時噶啦，由擺入去開始計呢，總共要有13分鐘佢先可以完成到嗰個字幕出嚟嘅。咁耗時比較長啲啦。咁視乎大家趕唔趕時間啦。另外，如果我哋係唔俾錢嘅話呢，佢會有限制嘅。每個月你 upload 嘅片總和夾埋呢，最多只可以有1個鐘頭嘅啫。咁佢每個月1號就會重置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業餘用家嘅話呢，就應該唔會超過呢個限制嘅。咁如果你係專業用家，你係有工作要做嘅，咁啊俾啲錢啦。咁入到去嘅畫面呢，就係咁噶啦。佢有埋個時間線俾你呢，究竟邊一個時間係邊一個字幕嘅。咁你亦都可以喺度改啦，直接喺隔離右邊呢度就可以改到個字幕噶啦。咁如果你係付費用家呢，咁改完之後呢，就直接可以喺度 download 個字幕檔，或者呢，你見到你改完之後呢，呢條片下邊呢，嗰個叫內嵌字幕啦，直接已經改咗噶啦。咁 download 個內嵌字幕都得啦。咁有2個款式可以揀，一個係冇底色，另一個就係黑框框啦。如果你係付費用家呢，呢個功能都幾方便嘅，因為呢，你可以直接 download 有字幕嘅片，直情慳咗唔少時間，慳咗入字幕嘅時間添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介意有水印嘅話呢，免費用家都可以照用嘅。如果你係免費用家，你都係 download 唔到任何嘅字幕檔嘅，即係話你又唔可以用 Word，
唔可以用 Excel， 唔可以用 Text 嘅字幕檔都係 download 唔到嘅。咁你呢，唯一嘅做法就係喺嗰個位置嗰度 copy， 然後貼翻落自己本身用開嘅剪接程式嗰度呢，落翻個字幕咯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右手邊嘅字幕嘅準程度都幾高嘅，大概有80%到啦。咁所以 even 大家唔俾錢 copy and paste 呢，都應該慳咗唔少時間嘅。啱啱就講完 Subbanana 啦，而家就講第二個工具啦，就係 CSubtitle 啦。咁咧佢就聲稱呢，1個鐘頭嘅片呢，只係需要10分鐘就可以上到字幕噶啦，準程度呢有94% 添。咁啊呢個嘅用法再簡單啲，因為佢唔使入帳號啦，唔使下載啦，而且佢免費係冇限時數嘅。咁頭先 Subbanana 呢就係要申請個帳號，同埋如果你係免費用家嘅話呢，每個月得1個鐘頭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用頭先嗰條1分36秒嘅片，睇下用 CSubtitle 有冇分別啦。咁首先呢，可以見到，如果用 CSubtitle 呢，淨係得普通話、廣東話同英文可以揀嘅啫。咁同頭先 Subbanana 有80種語言呢，就好大分別啦。咁啊專業版呢，就要俾9個9毫半美金啦。咁啊如果你唔需要呢，咁啊用翻免費版呢，都應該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用免費版 upload 翻頭先1分36秒嘅片，試一試啦。我哋用 CSubtitle 呢 upload 1分36秒嘅片呢，1分鐘都唔使就可以完成到個字幕檔噶啦。咁同頭先 Subbanana 嘅13分鐘速度就顯而易見啦。而且呢，佢可以直接 download 到文字版本、Word 嘅版本同埋 Excel 嘅版本啦。咁啊，同頭先如果我哋用 Subbanana 呢，就只可以 copy and paste 啦。因為如果你唔俾錢呢，Subbanana 係唔可以 download 任何嘅字幕檔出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撳落去睇下個效果點樣啦。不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有啲標點符號嘅，但啲擺位呢，有啲搞笑啦，錯地啦啲位。咁我覺得呢係仲衰過冇嘅。另外個準程度可能差少少啦。例如個呢字，佢就係用口字做個列字嗰個呢啦，就唔係我哋慣常用口字隔離做尼姑個尼嗰個呢嘅。同埋呢，下邊有一句話易又得，話難又得。如果你有留意頭先 Subbanana 呢，佢係好清晰，成句都啱嘅。咁但係呢 CSubtitle 呢，其中一個話字就變咗華人個華字啦。咁如果準程度唔夠高嘅時候呢，改嘅時間又長啲啦。咁啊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考慮嘅因素啦。最後我哋總結下兩個工具喺4個標準之下嘅評分點樣啦。首先講咗 Subbanana 先啦。時間方面，佢要用13分鐘嘅時間去 upload 條1分36秒嘅片，咁時間相對嚟講就長啲啦，所以得2星嘅啫。準程度方面呢都幾高嘅，因為大部分嘅字都啱啦，所以就有4星。清晰度啦，咁佢就非常之清晰啦，有埋個時間喺隔籬啦，而且可以直接喺嗰個位置改個字幕啦，咁所以係比較清晰嘅，有5星。最後價錢啦，升級版最少都要俾200幾蚊一個月，就比較貴啲咯，所以得2星嘅啫。跟住到 CSubtitle 啦，時間方面當然有5星啦。因為佢用1分鐘嘅時間都唔使就完成到，非常之好啦。準程度方面呢，得3星嘅啫，因為都比較多錯字啦。清晰度呢，你見到佢啲標點符號亂糟糟咁樣，亦都比較難分翻個字出嚟啦。對我哋上字幕都有難度嘅，咁所以只係得2星嘅啫。價錢方面啊，9個9毫半美金，咁啊非常實惠嘅價錢啦。咁所以我會俾5星嘅。今次比較咗2個入字幕嘅工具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邊個好啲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仲有其他想我哋拍嘅片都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嘅。同埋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呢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最緊要係訂閱我哋 WIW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Wow, image